Hello，Hello，hello， 你哋好。今晚欢迎大家收睇 Payful Media 好传媒啊！咁啊，点解今晚会咁夜妈妈会有个 live 咧？咁啊，就系有一个消息啊，咁啊，就系喺屯门嘅石排头路去青羊街嘅交界咧，咁啊爆咗水管啦，咁啊爆咗淡水嘅。咁啊，現場咧其實就已經有警員咧就話拉咗呢個封鎖線啦，咁咧佢就爆咗呢個淡水啦，咁咧就嚟到現場就俾大家望下咁啊，現場嘅環境係如何先？咁啊，因為咧佢嘅行車線咧其實咧係封得嘅都封噶啦，係啦，咁啊見到我嘅左手邊啦，咁啊大興村一路向翠居方向咧就行得嘅，咁啊但係如果由青羊街落嚟嘅話咧，咁青羊街就因為封咗嘅關係咧，咁啊所以係轉唔到落嚟啊吓，咁啊大家可以見到呢個路面嘅情況啦，咪見到成地嘅沙沙石石，咁啊又有泥。系，咁咧，直都見到咧，泥頭車啊嚟咗啦，個地下個地面咧，又地陷啦，見唔見到啊？地陷啊！Hello，白武男，Hello，Hello，Hello，你哋好啊！穿咗個窿啊，咁啊，我唔知要搞幾時啦，因為其實咧，佢依家咧，見到泥頭車喺度啦。但係咧，工程人員咧，不知所蹤。咁咧，我工程人員喺嗰度。今日大風，今日唔大風啊！係啊，又係我啊，又係我。因為做大西北就係咁啊，見到前面其實咧，嗰個窿係好淺，但係因為佢依家封咗，就應該行唔到入去影噶啦。但係見到其實個地面咧，啲瀝青咧，因為爆水管嘅關係咧，水壓過高咧，咁其實地面咧係會有凹凸不平嘅情況出現嘅。咁啊，依家見到咧，我鏡頭前面咧嗰個窿位咧就係啱啱爆水管嗰個窿位，咁啊其實爆咗淡水啦。咁如果住喺呢一帶嘅朋友咧，住喺大興嘅，咁應該唔多唔少有影響，但係影響得最勁咧，咁就係呢一個嘅世紀工業大廈啦，同埋青羊街嘅公廁啦。Hello，Cindy 你好啊！咁見到佢嗰個行車線咧，咁翻去山景方向咧，其實佢就封咗嘅。咁但係對面線咧，咁啊照舊咧，仍然係運作緊啦。但係如果你要喺前面大興村十字路口位轉上青羊街咧，即係呢一個十字路口位咧，咁佢就已經係拉有封鎖線啦，咁就已經轉唔到上去噶啦。Hello，南哥係咪？你要叫南哥係咪？OK，南哥你好。咁見到咧，佢哋已經有相對，即係水務署已經有相對嘅職員咧。即係工程人員已經嚟咗現場咧，咁喺現場其實就已經係圍晒雪糕筒啦。咁相信佢哋都係準備會整呢一個嘅淡水喉噶啦。咁如果住呢一帶嘅話，咁誒唔需要擔心，唔係冇鹹水啊，係冇食水啊，食水即係等於淡水。咁大家唔需要擔心話會唔會冇廁所水啊，要裝定水嘅。咁暫時咧。山景村啦，一带都唔会受到影响嘅。咁如果住喺附近嘅朋友仔或者观众咧，就唔需要太过担心啦。咁其实啱啱就系见到咧，啲水系涌晒上嚟啦。依家咧，水就已经冇咗噶啦，系啊，水就已经冇咗噶啦。咁但系咧，成个路面啊，我俾大家望下啦，冲咗上嚟嘅沙沙石石，见到有啲砖咯，系啊，有啲沥青咯，
请我吃糖水又好啊，南哥，等你请我吃糖水啊。咁见到咧，警员咧，啊交通警咧，亦都着起咗呢个嘅反光衣啦。咁啊喺现场咧就指挥交通啦。咁啊，大家可以望下佢哋啦。咁啊，三五成群啊倾紧偈。咁啊，因为咧，其实现场其实都系冇乜车经过嘅。特别系呢一条线咧，其实佢封咗嘅话咧，基本上咧大兴村十字路口位咧。就上唔到去呢一度，即係我 plan 上去嘅青羊街嘅，只能夠係卓爾居嗰邊咧，先可以轉到入去青羊街嘅啫。咁如果有朋友仔係要翻嚟呢附近咧，咁誒搭的士嘅話咧，咁啊可以叫的士司機咧，即係提提的士司機啦，因為爆水管嘅關係咧，咁啊佢就封咗某啲行車線嘅，咁啊可以提一提司機，咁啊叫司機改一改路。咁啊，眼前有見到啦，有大型嘅貨車咧就經過啦，同巴士經過啦。咁誒，其實會唔會影響到佢哋一陣嘅掘地工作咧？咁啊，其實都唔知嘅，因為到依家都未開始。見到佢個範圍其實都頗大，咁咧見到啦，前面呢個位路面呢個位咧就拱起咗啦，呢一度穿咗窿啦，穿咗窿呢一個位咧就係啱啱爆。淡水喉嗰個位嚟嘅，咁相信咧食嗰個淡水喉掣已經係閂咗噶啦，亦都抽走咗啲水。咁呢一邊咧，亦都係因為淡水喉爆嘅關係咧，水壓過大啦，咁啊導致到咧佢係會有呢啲咁嘅石呢啲咁嘅拱起咗嘅情況出現啦。啊，咁啊聽到警員咧就鬧緊個司機啦，佢話前面封咗路，你都仲要直去嘅，咁啊態度就唔係太過良好啦。咁啊叫佢褪後走啦。都唔止啊！啱啱咧有一架貨 van 喺上面青人街來嗰陣時，衝破咗呢一道嗰個封鎖線啊！哦，咁啊！之後嘅嗰兩個警員咧就衝埋去嗰個司機位嗰度，咁啊鬧佢。咁樣你都衝封鎖線，你睇唔到你猛架咁樣講喎，跟住之後即刻拉翻條封鎖線。啱啱隔離咧都聽到啦，就話原來啱啱有一架貨 van 啊，咁啊由青羊街咁樣行駛落嚟呢一個 area 啦，咁然後警員就上前就鬧佢啦。你猛架，睇唔到有封鎖線啊，咁佢又衝破咗個封鎖線啦，咁啊態度亦都唔太良好啊。咁咧見到佢哋指揮交通咧。咁啊，大家有眼睇啊，有冇指揮啊？自己知啦。咁啊，啱啱見到佢哋係喝罵呢一個嘅的士司機啊，就話啊，你盲㗎，你仲要直衝嘅，明明見到封咗格咁樣啦。咁但係其實我覺得封得有啲奇怪嘅。咁你話你呢個位封咗 ，OK 唔緊要，你封咗，咁你條封鎖線喺邊？是不是冇咗封鎖線 ？OK， 唔緊要。咁你冇咗封鎖線，你都可以動兩個人企喺度話俾人知嘅。係啊，唔使做咩？佢哋大佬收咗人工要做噶，要幫手推下車仔噶，真係封區佢哋都要幫手搬下嘢啦，係咪先？咁但係咧，我眼見咧所見啊一望無際咧，都見唔到有任何水務署嘅工程車嚟咗，即係。立青同埋啲沙石組咧都係未嚟到嘅，淨係見到一架掘地車。咁啊，有幾位嘅水務署職員，咁應該都係主任嚟嘅。咁啊，同埋有呢一啲嘅裝雪糕桶嘅車輛啦。咁啊，根據以往嘅經驗咧。咁佢哋就唔會咁快就會開展呢一個嘅田地工程同埋修補工程嘅，咁啊應該要等到夜少少啦。如果之前有睇開爆水管嘅直播嘅觀眾嘅話，其實都知咧。咁啊，如果呢一類事情咧，咁啊佢哋只會係閂咗個水掣，咁啊令到水壓唔好再爆，但係佢哋就唔會咁早咁樣。會有人嚟整嘅，咁啊見到啦，佢哋依家係不停咁樣圍咗雪糕桶啦，咁現場就圍曬雪糕桶啦，咁前面呢個位就未有封鎖線，即係未拉帶嘅，但係
行人是可以照過，是沒有任何問題的。咁如果你哋係喺卓爾居嗰邊翻嚟嘅話咧，咁係完完全全冇影響啦。咁同埋佢今次影響嘅就只係呢一個淡水，即係食水嘅供應嘅啫。咁啊唔需要太過擔心話會唔會影響到廁所水啦。咁水務署嗰邊嘅公佈咧就淨係講咗，咁啊淨係會係我對面嗰座嘅世紀城市工業大廈。個供水會有影響嘅啫，咁啊大興村啊、翠林花園啊，或者係康德花園嘅居民咧，都唔會有影響嘅，咁啊大家唔需要太過擔心啦，亦都唔需要話使唔使裝定啲水啦，咁啊冇呢個情況嘅，因為現時停水嘅咧就只有我面前呢一座嘅世紀工業大廈，係啦，就全座都會停水嘅，咁啊話俾大家知，全座都會停水啦。咁其他住喺周邊嘅就唔需要擔心啦。咁但係呢水務署嗰邊就未能夠提供幾時會恢復返呢個食水供應。咁始終呢佢哋都未開始整啦。就淨係見到佢哋有啲嘅水務署嘅高級少少嘅職員嚟到現場，咁睇緊嗰個現場情況嘅啫。因為佢哋其實都要睇返嗰條喉究竟爆嗰個位係點樣修補啦？咁修補工程大唔大啦？係一個窿啊，定係要成條喉換咧？咁其實都要由佢哋眼前嘅呢一班水務署職員去評估呢一個嘅工程係點樣做嘅。咁啊，所以眼見咧，暫時咧都係未見到有一啲維修嘅車輛到咗。咁啊，淨係見到啲工程人員係攞緊呢一個雪糕桶咁啊，封緊路嘅啫。因為前面嗰個位咧，佢都拉咗封鎖線嘅，咁啊轉唔到落嚟啊，只能夠轉去上邊嘅啫。咁啊，見到的士其實都即刻倒褪啦。咁前面嗰一架嘅 SUV 咧。咁應該可能都係洗離場或者洗過少少俾佢哋封，係啊，爆得好誇張啊！爆炸套，佢前面嗰個窿位咧，成個窿位咧係爆曬嘅。我可以俾咧本身嗰啲相嚟睇，係爆得好緊要，爆到好似咧人哋去咗泳池游水咁樣咯。我唔知點解會有呢個情況出現，係爆到咁樣噶。聽落去先啊！各位觀眾可以望下未山水掣之前啱啱爆嘅情況，就係成個泳池咁樣湧水出嚟啊，係好誇張嘅，係真係好誇張嘅。咁依家咧，其實佢就已經停，即係水就已經水掣就已經熄咗噶啦，冇水噶啦，就得翻個窿喺度嘅啫，同埋得翻啲湧咗上嚟嘅石屎。係啊，其實每次爆親呢啲大喉咧，係真係成個人可以跌落去，因為之前石排頭路嗰陣時，其實都爆過一次，係真係成個水塘咁樣，係真係跌咗一個人落去，係好誇張嘅。咁啊，見到 SUV 已經駛嚟咗現場噶啦，咁啊見到咧，佢哋應該都冇咩可以做噶啦，因為封鎖線又俾佢哋拆 Q 曬。乜 Q 都冇，有嘅得翻呢一條喺度咯，零零丁丁嘅一條咯，得呢一條嘅，但係冇用。游水死啦！吉田去埋呢啲黃泥水嘅游水，好乸大鑊噶喎，要沖涼沖幾廿轉先到。嗱，咁啊見到咧 SUV 咧隨即離開之後咧，咁啊的士咧都轉翻上去噶啦。咁因為咧，在這裡的時候他們都不太敢轉上去啦，因為被他們的不禮貌地去對待啦，所以他們寧願停在前面不離開住。是不得的，不得的，吉田下去沖涼黃泥水來，搞不定啊，一陣成身呢不知道生了什麼出來，很大件事。那見到呢前面呢就是一名水務署的，我冇記錯，佢係一個幾高級嘅職位嘅員工，咁啊佢都已經上咗去鏟泥車度準備掘地啊，咁啊帶大家望下佢嘅掘地情況啦。
咁啊，但大家望下，有啲危险啊，企后少少先，因为佢开紧车。因为咧，佢呢个工程咧，其实未知道几时做完嘅。如果听朝咧，睇紧嘅观众啦，或者你哋身边有朋友仔系住呢附近嘅话咧，咁可以话俾佢哋知早少少出门口。咁啊，因为未知道佢哋听日嗰个封嗰个交通系封成点啊吓。咁啊，因为依家暂时咧就封咗两条嘅行车线嘅，系啦，咁啊。如果有住大興嘅朋友仔，或者住翠林花園啊、康德花園嘅朋友仔咧，如果想要搭呢一個嘅66X66M 出去翻工嘅話咧，咁大家都可能要行遠少少啦，先可以搭啦，因為呢一個位咧就轉唔到巴士出嚟嘅。咁啊，甚至可能960都未必會到到啊，因為佢成個位已經封曬噶啦。咁所以咧，如果聽日翻工嘅朋友仔咧，咁可以留意翻呢一個嘅巴士嘅手機 apps 啦，咁啊睇下會唔會有最新嘅封路消息啦。見到佢其實依家已經鏟緊啲辣青上嚟啦。咁因為咧每一次咧有爆水管嘅情況咧，咁其實佢哋要 stop 咗嗰個水掣先啦，截咗個水源啦。咁之後咧就會攞個水泵嚟抽走嗰度啲黃泥水。再用呢一個嘅掘地車，係啊，我嘅掘地車，咁啊掘走曬啲垃圾咧，咁佢哋先至會落去下面做呢一個修補工程。因為佢依家掘緊咧，我又唔方便行埋去啦，因為都幾危險下。咁啊，應該呢一個時段咧，咁又應該比較難揾一啲地盤工人翻嚟，咁所以都係見到水務署嘅高級職員自己都係落手落腳做，咁啊，希望可以快少少咧，可以完成呢一個工程，令到呢一條嘅青陽街啦，咁啊亦都會開通翻啦。因為其實喺整個十字路口位咧封咗嘅話咧，其實交通受阻都幾嚴重嘅，即係你話依家夜晚就可能冇乜影響，但係其實到朝頭早翻工翻學咧，都會受到影響，因為始終呢邊係工廠區咧，咁其實都好多公司係喺工廠區入邊有自己一個 office 嘅，咁所以咧，如果你睇緊嘅即係有睇緊嘅觀眾咧，住呢度又好，或者係喺呢附近翻工都好啦，咁聽日最好都留意翻嗰個路面情況有冇受到影響，因為真係唔知道佢哋幾時會完工，同埋唔知道佢哋個工程。大唔大？如果大嘅话，就有机会咧，就未必会听日搞得掂嘅。咁啊，见到水务处职员其实好懊恼，佢掘完之后，其实佢系要踎低望翻佢嗰个情况系如何，因为我真系冇办法过到去，我惊一行埋去咧，个人会跌落去，因为佢其实佢嗰啲沥青咧，只要你每次一爆完水管咧，佢啲辣車咧就會唔實噶啦，咁佢係好有機會會自動咁樣冧落去，同埋啲泥啊，即係沙沙石石加埋啲泥咧，咁遇到水之後咧，其實佢哋都會係會下沉嘅，咁所以我都唔行太近啦，我企呢個位俾你哋望啦，因為我驚行得太近咧，其實會俾水務署職員話噶，咁啊，即係冇辦法啦，喺呢個位睇住先啦。如果佢近呢個位，我都仲影到俾大家望下，佢究竟爆個程度深唔深啦？行到過去點行呢？研究一下先，真係驚行過去俾人鬧。喺屋企定定算啦，因為我真係驚行出去俾水務署啲人鬧。他们做緊工程行過去好大鑊，之前試過呢行過去呢望呢好危險啊，快啲返入去啊。我都明嘅，因為你一爆咗水管呢，其實成個地面其實都會變到唔係太安全囉，因為佢濕咗嘛，係呀，濕咗咁之後嗰啲沙沙石石就會流失，就會走㗎啦。zoom 埋少少啊，哦好啊，冇問題啊。但是要等我部機聽話才有得 zoom 喎，唔聽話冇得 zoom。我嘗試一下好冇？
係佢聽話先有得 zoom， 唔聽話冇得 zoom。等等啊，各位，好煩。乖啦，乖啦，俾我 zoom 近少少啦，好冇？等我一陣啊，觀眾，因為部機咧真係唔係成日好聽話，所以有時。是啊，不是打 Mario， 好掛住 Mario 出 game 啊，好想打啊！啊 ，zoom 到啦 ，zoom 到啦，咁啊，大家可以望一望，我拎高少少俾大家睇下，其實佢嘅情況係如何咁樣咯，咁樣咯。因為佢呢個窿咧，啱啱掘起咗嗰個位咧，就咁啱嗰個立青位咧，個機構大立青就阻住咗。星期六打，星期六要翻工啊，要星期日先有得打啊！打到上咗癮啊，只 Mario 好正啊，真係玩上癮！一個唔打機嘅人都覺得好好玩。我見到佢又再掘，我深信咧佢應該要掘個窿都比較大範圍，都比較誇張。好啊，好啊，星期日打，星期日打，想打想。咁我見到其實好危險啊，成架車咧，你睇下向前壓啦，好驚，好驚佢會跌咗落去，真係好驚，唔係講笑。座底有兩米，我睇下揾唔揾到嗰張。相俾大家睇，系真系好深嘅，因为佢爆嘅时候，我咁啱唔得闲做紧嘢啦，咁我系做完嘢先至嚟到呢一度。咁我俾大家望下佢本身系如何先。Hello， 你哋好啊！咁原来咧睇翻屯门区嘅区议员咧，咁啊，其实啱啱都有提到啦，系有一条十寸嘅食水喉咧就爆咗嘅。咁啊，见到佢掘咧，其实越掘越大，越掘就越大噶啦，真系好危险咯，唔系讲笑，揸呢架车。佢一路掘咧，架車一路向前衝咯。我揾下會唔會揾到啲相俾大家睇下，個情況究竟係如何先？我唔辛苦啊，唔辛苦啊。咁都係想話翻俾大家知，其實依個情況係如何，因為知道聽日有啲翻工啊。即是打工一族咧，有機會可能喺呢附近翻工，又或者有機會喺呢附近搭車，咁見到呢個情況，可能未知發生咩事，咁所以就話俾大家知。咁其實就係因為淡水管爆裂嘅關係咧，咁其實佢嘅行車線咧係有受阻嘅，亦都封咗某部分嘅行車線嘅。唔辛苦，唔辛苦，好小事，好小事。咁其實見到啱啱咧，佢係湧到咁樣啦。是噴泉咁樣噴出嚟嘅，咁我揾下會唔會有嗰個窿嘅大細俾大家望下先，因為啱啱就見到咧，佢係比較誇張嘅，咁個窿嘅大細就，咁我盡力盡我嘅一點綿力去揾一揾，會唔會俾大家睇到啦？咁其實佢都係影唔到下面嘅，都係得呢一個位咯。咁其實正常咧，條喉咧，無論係鹹水喉、淡水喉都好啦，佢就一定係喺嗰個一定係過咗兩米，一定係過咗兩米先至會開始即係點講咧？應該係話喺兩米以下嘅。
係啦，喺兩米以下嘅。咁所以咧，佢掘嗰個深度啊，同埋佢嗰個範圍就一定係 over 咗噶啦。哦，多謝你啊，因為機手晚上唔可以炮打。哦，原來係咁，多謝你啊，學即係上咗一堂。因為其實以往咧，我見佢哋即係有呢啲爆水管嘅情況咧，佢哋都係會出動呢一架車啦，同埋會有另一部車咁樣會出到嚟現場咧，咁就喺度幫手嘅。但係今日就真係淨係見到一架車啫，就係咁樣樣啦。見到佢好努力咁樣掘啦，大家見到咧，佢已經掘咗一嚿好大嚿嘅石屎出嚟啦。咁應該就有排掘啦呢個位。多謝你 share， 多謝曬，多謝曬。咁嗱，見到咧，佢掘完一個位咧，其實佢又會褪後，又會繼續掘，因為佢個 area 就一定係會大過個爆咗嗰條喉嘅範圍嘅。因為一條十寸的喉爆了，它有機會呢是要掘十五寸的長度去整的。今天看到呢，它又開始整架車向前衝了。其實我鄧水務署的職員有點擔心，因為它是真的掘得好深啊！咁見到佢哋亦都喺雪糕筒上面啦，放咗黃燈啦，咁啊方便指示啲車輛，話俾啲車輛知前面就係封咗路啦。咁啊，大家翻嚟嘅時候都要小心留意下啦。如果聽日翻工嘅朋友啊、觀眾們咧，咁大家咧都要留意一下，究竟佢哋嗰個位會唔會受阻呢？巴士會唔會兜路呢？或者會唔會喺另一個站先會有上落呢？咁大家都要小心，即係留意翻巴士嗰個 apps 啊。OK 啊，我唔肚餓啊，多謝你啊，多謝你啊，我還可以，還可以，多謝你，多謝你。咁啊，見到佢啦，我喺另一個方向影啊。佢又開始掘啦，其實佢個 area 真係掘得好大，真係好大嘅。佢係轉咗去另一個方向咧，咁啊再掘過，俾大家望下。佢褪到好厚啊，因為架車佢係 over 咗嗰個位，佢哋先可以轉到去前。咁啊，見到前面咧係呢一度啦，呢一嚿咧，呢一嚿係啱啱佢攞嗰架車掘出嚟嘅一嚿石屎嚟嘅，因為佢哋要掘得好清晰咧，先可以睇到條喉邊一個位爆啦，同埋點樣整啦。咁啊，見到咧，佢哋繼續掘緊地，咁相信掘完之後咧，先至會開始有工人落去整嘅，會注意安全，會小心。多謝你，咁亦都多謝咁多位未瞓嘅觀眾睇緊呢一個 live 啦。其實呢個 live 就其實都係簡短話俾大家知現場係發生緊啲咩事，咁行車線係會有受到影響啦。咁啊，見到咧，對面線有一架水務署的車輛咧，咁就嚟咗，咁你應該要 U turn 咧先可以入到嚟現場度做幫手嘅。咁我睇下轉頭可唔可以行前少少影俾大家睇啦。咁等佢哋離開咗現場，我先影俾大家睇。因為他們這個的工程其實需時都頗耐，同埋因為現在夜深啦，咁又不可以發出太大量的噪音啦，只能夠用一些
温和少少嘅方法手法去做呢一个嘅水管修补工程咁样咯。咁如果入嚟睇嘅观众咧，咁就欢迎大家收睇 PayPal Media。咁我话你哋嘅记者同志啦，现场就系喺石牌头路青阳街嘅交界咧，咁就发生咗呢一个淡水管爆裂嘅事件啦。咁受影响嘅地方咧，就系我对面嘅世纪工业大厦。咁啊，全座都会受影响噶啦，食水系会受到影响嘅。咁住大兴花园、翠林花园同康德花园咧，都冇任何影响。系啊，呢度系大兴山庄啊，冇错啊，呢度系你哋所讲嘅大兴山庄啦，系啦。咁啊，见到可能夜咧，街坊听到啲噪音咧，咁都系未瞓嘅。远处啦，嚟。远处又有另一架嘅水务署嘅黄色车辆到场啦，咁应该就系一啲可能系啲工人，咁啊搭水务署架车嚟现场嘅，咁但系就冇乜任何嘅大型车辆咧到现场咯，咁都系见到一啲水务署嘅职员啊，同埋佢哋水务署。有一隊緊急維修隊的人員在現場，是啊，改一改名變成豪宅，因為我見好像說天耀村都改了名，是什麼遇什麼耀啊嘛，我覺得挺型啊，改完個名之後，然後白田村又改了個名，好有創意啊，我覺得見到水務署呢比較高級，即比較高職位一點的，其實他是不停地在望緊嗰、那個水管位啦，究竟發生咩事啦？要點樣整啦？咁以往咧，呢一帶其實屯門呢一帶爆水管咧，咁都會見到佢出現嘅。咁啊，佢係一個比較高級少少嘅水務署職員嚟嘅。我一見爆水管。轉不出去嘛，我一見爆水管已經落樓吃了支煙，吃了成包陳友海議員為何關了水掣先到現場，其他黃絲議員都一早到達他左邊，這個問題都比較難回答的，因為你要找當事人來回答呢，但當事人比較難回答，因為其實大家都知道咧，建制派嘅議員不嬲都係比較難揾嘅，咁甚至只能夠喺開會嘅時間先會見到佢嘅啫。咁同埋現在已夜深啦，咁啊可能陳議員亦都需要稍作休息啦，所以未能夠到達現場，咁啊去睇啦。咁啊，所以都辛苦一班嘅民選議員去到現場度做監察，咁佢哋亦都喺現場度。follow up 咗呢件事都大概個零鐘啦，咁啊其實都辛苦佢哋，咁所以咧，即係陳議員點解揾唔到咧？咁啊，大家可以去揾下佢啦，因為有個計劃都可以去揾下佢嘅，咁可以問下佢啦。飛鴿傳書，不知道飛鴿傳書找不找到啊，我看他現在前面那個位置掘得很深咯，有沒有觀眾可以答到我，其實他這個位置 around 是幾深度，因為我看他掘極呢都是未到沙石的，是一些石屎來的啫，其實我比較擔心他的車，因為他的車不停向前啊，很危險啊，真的很危險，是很大嚿石屎咁樣挖咗出嚟，是完完整整的一嚿嚇，之前是未見過呢個情況的，今次是第一次見到呢個情況，是成嚿石屎挖咗出嚟嘅啫，三米啊！哇，呢度已經有三米啊，咁勁嘅今次爆得，
咁三位我諗佢哋應該都有事，都有排整。唔知佢會挖多幾多嚿咁完整？啱啱前面其實都有嚿好完整嘅呢一嚿，都大嚿噶，但係冇呢一嚿咁誇張咯。呢一嚿係真係好大嚿，佢真係有排整。正常如果唔太深咧，就會見到啲沙沙石石會出現嘅。咁但係依家呢一個情況就見唔到佢有任何沙石挖咗出嚟。咁應該沙石嗰、那個米數就未夠。咁應該要挖深少少先會見到。他們現在又停了啦，我見他們呢今次的做法呢有些不同的，那就畫完一個 area 呢，那又會落地望下個情況是如何。因為以往呢他們一畫完呢，那他們不會落地望的，會繼續不停這樣去畫啦。但是今次就畫完一個 area 呢，咁就會去落地望一望另一個 area， 咁啊見到佢拎個電筒出嚟，應該係望緊佢爆水喉嗰個位咧，係即係嗰個窿啊，使唔使補得？即係要補啊，定係要換咗條水管去？見到佢今次都比較仔細咁樣去檢查。好。好，再见。是啊，入嚟嘅记得俾 like 同 share 啦。咁啊，除咗我哋有 Facebook page 之外咧，我哋亦都有 YouTube channel 嘅。未 subscribe 嘅朋友亦都可以去 YouTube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咁嗰边咧就有好多唔同类型嘅节目嘅。咁大家都可以去睇我哋唔同类型嘅节目啦，帮帮手俾个 like 啦。咁见到佢哋今次真系好仔细，好仔细。因为始终同平时做法唔同，因为平时见到嘅都系一啲唔系属于水务署嘅职员去做，今次就系水务署嘅一啲比较高級少少嘅職員咧，係嚟到現場係做，咁可能食水喉就比鹹水喉更加嚴重。可能呢個位小爆水管，所以好多大石冇沙。係啊，嚟呢個認同嘅，因為以往咧屯門爆水管咧，咁其實呢一個位咧係比較少爆，咁亦都係深信咧就應該係第一、第二次。爆先至會有咁嘅情況出現，因為以往嗰啲咧都係一掘咧就勁多沙同泥就會出現咗噶啦。咁今次我係第一次見到咁完整咁樣見到一嚿咁大嘅石屎，呢個係咪叫石屎啊？睇落去就似係石屎啦。咁我見佢哋都好懊惱啊，應該係比較棘手同比較難處理嘅一條水管嚟嘅，因為以往咧爆嗰啲位可能係碼頭啊，甚至係之前石排頭路亦都爆過啊，咁啊多數都係呢啲地方爆啦，咁呢度啊比較少聽，即係少聽到呢個位會爆水管嘅，大石嚟嘅，唔係石屎嚟嘅 ，OK。多謝，多謝你，多謝你的提點。多謝呢一位觀眾的提點啊！咁見到咧，其實呢一個位咧，由翠怡居翻嚟呢一個位咧，就完全冇影響嘅，行車冇影響嘅。
咁係十字路口位有影響嘅啫。咁如果有觀眾未翻嚟屯門嘅，即係呢附近住嘅，咁大家都可以留意翻佢嗰個行車情況啊，同埋封路嘅位置啊，封到邊度啦。咁警員亦都離開咗啦，咁依家就淨係得翻水務處嘅職員。第一次見到佢哋對住條水管係咁懊惱，因為之前真係未見過佢哋會係一啲比較高層少少嘅人員落到嚟現場去做維修嘅。咁多數都係佢哋樓下嘅一啲維修部嘅，即係外判咗嘅維修部嘅人員去負責嘅啫。咁可能今次嗰個嚴重性咧就比較 worse， 所以就現場所見嘅四位咧，其實都係一啲比較大粒少少嘅職員。有啊，著咗一件啊，夠噶啦。今日唔係好凍，我覺得有啲熱。其實我本身諗住沖埋個涼，換件短袖衫落嚟噶，但係諗下諗下都係唔好啦。反正呢度成地沙石又污糟，不如我做完先翻去沖涼瞓覺。會啊，我開多陣啦，係睇下佢哋照完之後會唔會有進一步嘅行動。如果冇嘅咁，我都會做翻個conclusion， 咁都會完 live 噶啦。咁見到咧，對面亦都有職員係拆咗呢個警員所設立嘅藍色封鎖帶，咁佢哋就全部都擺曬呢一個嘅雪糕筒啦，同埋黃色嘅指示燈喺現場，咁啊提醒翻一啲司機啦，話俾佢哋知啦。呢一個 area 就已經係封咗啦，咁啊有機會要兜一個圈咧，先至可以去到佢哋想去嘅目的地。其實眼見就比較多的士會喺呢一度附近遊走，因為後面就係整的士嘅車房，咁所以都好多的士司機都要回頭揾另一條路去離開，去到佢哋嘅目的地。係仲見到佢哋有拎住一支有紅外線燈嘅不後照，即係除咗電筒之外。咁大家記得多啲 like 同 share 啦。咁我就係做大西北嘅突發多嘅。咁啊，如果有住大西北嘅觀眾有報料嘅話，亦都可以隨時 Facebook inbox 我哋啦，話俾我哋知啦。咁我都會第一時間去到現場，咁啊做報導俾大家睇嘅。咁啊，亦都多謝24位嘅觀眾支持啦。咁呢一個深夜時分都睇我哋嘅 PayPal Media 嘅直播，咁好衷心咁樣感激你哋。係有朋友就啱啱入嚟，係咪？好，咁我就重新講多次先。咁啊，因為有新觀眾入嚟嘅關係啦，咁我都話俾大家知現場是發生緊咩事啊？咁我落少少先。咁啊，各位新入嚟嘅觀眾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 PayPal Media 好傳媒，我係你哋現場記者桃子。依家我位於就係喺屯門石排頭路青陽街嘅交界咧，咁啊十字路口位咧，咁啊因為大概10:30左右啦，咁啊呢個位咧。眼前嗰位咧就爆咗呢一條嘅食水喉，即係所謂嘅淡水啦。咁啊，依家就做緊一個緊急維修嘅工程。咁受影響嘅地方咧，就係我對面嘅世紀工業大廈。咁世紀工業大廈成座咧都會係暫停咗食水嘅，咁就唔會有食水提供啦。咁啊，直至到呢個緊急維修工程完結咧，先會提供到呢個食水嘅。咁但係如果住喺大興村啊、翠林花園、大興花園同康德花園嘅朋友仔同觀眾咧，就唔需要擔心，因為你哋所住嘅地方咧係冇受到任何嘅食水暫停供應嘅影響嘅。咁
唔需要話使唔使留定啲水啊咁樣，係唔需要嘅。但係有一個問題就需要關注少少嘅，就可能住喺呢附近嘅觀眾，聽日翻工可能要提早少少去到另一個巴士站度上車，因為前面十字路口位咧就已經冇辦法係轉到過去66X 同66M 出荃灣旺角方向嘅巴士站噶啦。咁960咧都唔能夠直駛嘅。咁所以如果聽日要翻工嘅朋友仔咧，咁就要留意一下佢哋封路嘅安排啦，巴士站會唔會搬咗去第二度啦，或者需唔需要去另一個巴士站上車啦。同埋如果有喺呢附近翻工嘅觀眾，或者識喺呢度附近翻工嘅觀眾咧，亦都可以話俾你哋身邊有需要嘅人知。咁因為依家咧就受到呢一個嘅食水喉緊急維修嘅關係咧，咁其實呢一個位咧都係已經封咗行車線嘅，咁唔能夠直去啦，係啦，我俾大家望下，就唔能夠直去啦，係啦，咁車咧即係由荃灣方向翻入嚟咧，嗰條線係行到嘅，但只能夠一路直去去到前面台山小學嗰度落車嘅啫，咁可能要行翻遠少少先可以去到翻工嘅地方啦。咁同埋66X 同66M 嘅巴士站咧，如果聽日個工程仍然係繼續嘅話咧，咁其實佢呢個十字路口位咧依然都係會封咗，咁啊有機會咧需要去到另一個車站搭車，或者要搭另一個號碼嘅車啦。咁啊希望大家可以留意翻啦。多謝你的意見啊 ，Gordon， 係多謝你的意見。咁啊，見到咧前面咧都開始圍起咗膠馬咧，咁啊意味住咧，咁就應該個工程咧好快就會開始噶啦，因為佢哋掘完啲沙沙石石之後咧，其實仲要做呢一個嘅落去做呢個水管嘅修補工程，或者係換咗呢一個嘅水管，咁先再去鋪翻啲石啊、沙同泥上去，然後再去鋪瀝青嘅。咁但係見到其實佢呢一個情況咧，應該就冇咁快可以落到下面換嘅，因為都仲係掘緊啊。咁我做多陣啊，因為我電話咧得翻20%，唔知捱埋到咁耐，咁做到15%咧，我就應該會收 live 咁啊。收 live 之前，大家做翻個 conclusion 啦。我見到佢係不停咁樣掘，而佢個範圍係越掘越大啦，同埋暫時都係見到都係掘咗啲瀝青同一啲好大嚿嘅石出嚟。因為冇辦法行到前面影啦，咁所以觀眾睇嘅畫面只能夠咁樣，因為前面嗰個窿窿位係比較危險少少嘅。咁見到後面咧都有工程人員拎起咗個鏟咧，都已經係喺側邊咧就鏟緊嗰啲沙沙石石啦。因為佢哋要鏟乾淨、清乾淨咧，先可以即係如果嗰個位佢哋轉頭都掘嘅話咧，咁都要清乾淨先可以鋪到啲瀝青上面。因為現場所見咧，其實個成地都係沙沙石石嚟㗎，我俾大家望下，係咪？好誇張，成個地下都係，因為啱啱係真係浸得好緊要。是爆到好像一個游泳池咁樣噴咗出嚟，咁啊見到佢哋好努力咁樣刮翻走、鏟翻走啲沙石，好努力咁樣掘緊咧。呢個位可能睇得好啲，佢係原來成塊瀝青咧，佢係掘起咗嘅。
咁啊 ，Hello， 各位观众大家好啊，欢迎大家收睇 Paper Media 好传媒，我系现场记者红子，咁啊见到有啲新观众入咗嚟，咁啊我都可以讲一讲究竟发生咩事啦，现场，咁现场就系屯门嘅石牌头路青阳街交界，即系大兴村嘅对住嘅十字路口咧，咁因为十点半左右咧就发生咗呢一个嘅淡水喉爆裂事件啦，咁啊依家做紧呢个紧急维修。所以現時咧，咁啊係封咗路嘅，咁啊見到啦，眼前嘅呢一個位咧，由雙線行車變咗單線，咁啊由卓爾居駛入，即係轉上去青陽街嘅一段路咧係可以行嘅，咁但係由青陽街落翻嚟咧嘅路口咧就已經完完全全咁樣拉咗封鎖線，亦都架起咗呢個膠馬啦，就唔可以轉翻出去。荃灣的方向啦，咁同埋十字路口位，即係大興村的十字路口位咧，咁其實佢亦都係封咗行車線，只能夠係可以轉出去卓爾居或者係澤豐屯門醫院方向嘅啫。咁所以如果你哋係有朋友未翻嚟嘅，咁啊可以話俾佢哋知，咁啊現場係封咗路啦。又或者聽日咧，需要翻工嘅朋友仔，咁你亦都留意一下，究竟會唔會有改路嘅情況出現？咁啊，受影響嘅大廈咧，就係、是、我對面青陽街對住嘅世紀工業大廈。咁啊，淨係得呢一座受到影響嘅啫。咁啊，成座都會停咗呢個食水嘅。咁啊，直至到呢個緊急維修咧。完成為止咧，先會恢復翻食水啊！咁啊，希望各位觀眾都多加留意啊！阿路南哥，你成日彈出彈入，彈出彈入喎、哦，你仲未瞓嘅？咁其實。依家呢個鐘數咧，咁我深信應該都冇乜人係會搭巴士由呢一邊去嘅，因為以我所知咧，巴士經呢一度嘅巴士咧，其實正常就應該係尾班車咗好耐噶啦。Hello， 阿峰你好啊！哦，見到佢好努力咁樣掘。但系掘極都係面嗰陣咯。咁今次嘅呢一個嘅換喉工程咧，我深信啊，就應該比較耐啦，因為見佢哋咧好懊惱啊，同埋全部都係一啲水務署高級少少嘅職員咧，係喺現場咧就做緊呢一個嘅視察。咁佢係填，即係佢嗰條。食水喉咧，咁啊爆就爆咗十寸，系啦，就一条十寸嘅食水喉系爆裂咗嘅。咁依家就系做紧呢个紧急维修工程啦。咁其实佢哋要挖开咗个地面咧，先可以睇到佢下面嗰条喉嘅损耗情况，咁先至决定到系补翻嗰条喉啊，定系换咗嗰一节喉。其實好難講嘅，因為要睇翻佢嗰個嗰條喉嗰個損位程度，即係爆咗嗰個位係就咁補補補得翻。如果就咁補補得翻咧，咁就其實會比較快嘅。咁但係正路其實都要一日半先至會完成到呢個工程。但係如果你話佢係要換喉嘅話咧，咁換喉嘅時間咧就會比較耐少少啦。咁因為呢一條喉咧就未知係咪老化咗啦，咁嗰個情況係咪同其他地方爆水管嘅情況一樣，其實都係未知，因為呢一個位係比較少會爆水管嘅，所以大家都見到現場咧，佢挖起嗰啲沙沙石石咧，都係比較啲完整嘅大石嚟嘅。咁啊，亦都希望佢係即係水務署嗰邊係。可以快少少啦，因為都驚其實聽日嘅行車會受到比較大嘅影響，因為前面66M 同66X 加960嘅巴士站咧，
就已經用唔到噶啦。見到佢哋咧有唔同嘅職員咧影緊唔同嘅情況，咁見到咧遠處亦都有一名戴咗安全帽啊，應該都係高級少少嘅職員咧，亦都嚟咗現場啦。嗰個手上就拎住嗰個嗰樣嘢，我第一次見嘅。咁今次嘅爆水管咧，就反而啊嚇，係水務署嘅高級職員落嚟就比較多。見到咧，佢哋係揸住咗鏟就鏟緊走啲沙石噶啦。咁都希望今次嘅緊急維修工程都可以快少少完成啦。咁如果係喺世紀工業大廈翻工嘅朋友咧？咁啊，注意一下啦，因為就冇咗食水嘅關係咧。咁如果聽日你哋翻工嘅話，可能就麻煩少少，可能要買少少蒸餾水翻上去用住先啦。Hello, hello, 你哋好啊！咁見到佢哋咧刮完一陣咧，又再攞電筒去照。咁我諗佢拎住呢一支嘢係度緊佢嗰個水管個裂痕，因為我真係唔係太清楚。有冇識水務嘅觀眾可以解答一下？嗰個係咪用嚟度呢一個水管嘅？見到咧，工程人員走落去望下個情況，依家係如何啦？見到佢照緊嗰個啱啱掘完嗰個位啊！佢除咗用電筒之外咧，仲有少少紅外線係射緊落去。哦，探測器，多謝你啊，多謝李永康呢位觀眾提供呢個資訊。咁啊，原來戴住白色安全帽嗰位咧，就拎住嗰個咧就係探測器啦，睇下有冇其他水管係有爆裂啦。咁相信如果 check 到有其他水管爆裂咧，咁應該都會。做埋呢個修補工程嘅，多謝曬呢位觀眾提供嚇。見到佢不停攞住嗰支探測器，不停射向個地面，即係睇下會唔會 check 到有其他地方嘅水管係裂咗。因為今次水務署就話係一條十寸嘅食水喉爆咗嘅。咁各位觀眾唔好意思啦，因為咧我電量咧真係唔係得翻好多，咁所以可能我要喺呢度做翻個總結啦，咁就要收 live 啦，因為我身上就唔記得攞尿袋，咁所以咧就辛苦曬各位觀眾睇咗個咁短嘅 live， 見到佢咧係不停數，咁啊做翻個少少嘅總結先啦。
咁誒，Hello 各位 people 嘅觀眾，大家好啊！我係桃子，咁我依家身處咧就係喺呢一個嘅西麻頭路青羊街嘅交界，咁啊，因為有條食水管嘅爆裂咧，所以佢哋依家係做緊呢一個嘅緊急維修工程，咁啊喺我身後嘅呢一個位置，咁佢哋依家係啱啱掘起咗呢一個地面嘅啦。咁相信佢哋呢個工程咧，都要需要一段長時間去維修嘅。咁10:30開始咧，就已經係有呢個情況出現啦。咁水務署都好快嚟到現場，熄咗水掣啦。咁受影響嘅地方咧，就只有我左手邊，鏡頭左手邊啦嘅青羊街嘅世紀工業大廈，咁係會受到呢一個嘅食水暫停供應嘅。咁啊，直至到去到維修完結咧，先會提供翻呢一個食水啦。咁因為呢一個位咧，其實係有少少嘅封路設施啦。咁喺大興村嘅10字路口位咧，咁佢係封咗一段嘅行車線嘅，咁巴士咧就唔能夠轉入大興村，但係咧的士係可以轉出嚟嘅。咁佢哋轉出嚟嘅方向咧，只能夠向翠怡居或者係屯門醫院嘅方向行駛嘅啫。咁如果聽日翻工或者喺呢度翻工嘅觀眾朋友們咧，咁就要留意一下有冇改路嘅安排啦。如果有嘅話咧，咁可能就要早少少出門口啦。咁多謝咁多位觀眾呢一個鐘數仲睇我哋 Facebook Media 啦。咁記得啦，未 like 我哋Facebook Page 嘅朋友仔記得去 like 我哋嘅 Facebook Page，亦都撳埋個鐘仔啦。等我哋有最新嘅資訊嘅時候，你哋就可以第一時間睇到啦。同埋我哋亦都有 YouTube Channel 嘅，咁未 subscribe 嘅朋友可以去 subscribe 埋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亦都有唔同類型嘅節目。咁多謝咁多位收睇 Playful Media，拜拜。